開始我個自駕遊之旅第一日，我玩碰碰車啊！喺韓國玩碰碰車，你睇下我玩碰碰車啊！你睇下碰碰車自動駕駛啊！嗱，睇唔睇到啊？呢個493我細佬嚟噶，睇落單啦，嗱，媽開車咯！嗱，細佬開車啊，細佬，阿大佬開車啦，阿大佬又開車啦，阿細佬又開車。嗱，俾你哋睇下濟州特產啦。嗱，兩個人，一個、兩個都俾你哋睇晒啦。跟住去埋七星街。磨碎的你韓國啊，韓國版，我睇好飲嗰啲。我話食多啲咧，免費㗎。哇！磨碎的你真係好飲啊！磨碎的你真係個名叫嗱，韓國嘅。哦，我以為再燒肉啊！我喺韓國食緊燒肉嗱，喺韓國食燒肉都食到咁。哇！攞啲豬油嚟煮嘅，你睇啲肉好好食喎嗱。韓國濟州島飛機降落，睇唔睇到飛機？嗱，飛機降落，走咗咯。FIKB 啊，咖啡，韓國濟州島嘅咖啡。有咖啡，有咖啡，可能有咖啡，但係不過要即場飲噶。睇下我呢個細佬，呢個細佬落緊嚟揾我，呢個細佬啊。例如你睇下，真係好近距離見到飛機降落啊，濟州島啊。哇，睇下好犀利啊，好似個龍頭咁噶。嗱，好似個龍頭。哇，你睇下呢度仲犀利，好似個，哇，你睇下呢嘢。咦，但係我放大點解睇到個飛機嘅？嗱。咁細個飛機，我而家肉眼睇唔到啊！我放大咧就睇到，真係啊！你睇下咁鬼多飛機嚟呢個濟州島。飛機，嗱落嚟，喂落去哇！你睇下全部都 Y 字形，跟住懟一條嘢落去嗰啲咁嘅石啊，咁犀利個！喂，嗱你睇下日落啊！好犀利，日落得好靚。嗱啲綠色。哇！三個人啊，更加冇喐添，曬到啊！下個我跑步嘅人冇喐啊！你睇個人，跑緊步都冇喐，你睇我犀利，仲超過去嗱，跑緊步嘅都冇喐到。濟州啊，韓國濟州島玩具公仔，你睇下3個都冇喐噶。你睇下去旅行，15萬買咗好多嘢啦。